Hello，大家好，我係港灣接嘅勁仔吓。嗱，今期視頻咧就為大家帶嚟呢個紅海三期最新嘅呢個一期嘅呢個屋苑啦。咁好多朋友咧，即係想睇到呢個新樓之後咧40幾萬，佢話又交唔到樓，咁問我話有冇啲三期啲二手嘅係現樓嘅？有啊，咁呢套就係現樓，而且咧係做緊呢個酒店託管嘅吓。總價咧30零萬咧就可以有交易嘅咯喎，係啦，嗱咁我哋邊行邊講，咁呢度咧就入去嘅呢個大門咧係好靚嘅，好大氣嘅，咁我哋入咗嚟之後咧，就一眼就可以見到入邊啲配套啊、設施啊都係非常之唔錯嘅嚇，因為佢三期呢邊呢度交樓應該係 total 得3到4年到啦嚇，3年到啦冇4年嘅嗱。咁佢呢邊咧，前面呢個位置咧就係個泳池嘅位置，陣間我哋上樓嗰下咧就可以見得到啦。咁佢呢一棟咧，我哋今日介紹呢一棟咧係住宅嚟嘅，大家可以放心，因為其實如果睇咗呢邊嘅朋友可能知道有即係有4號樓啊或者其他樓啊係呢個公寓嚟嘅。咁我今日帶嚟嘅呢度咧係呢個住宅。65個方嘅一房一廳，30零萬咧，你就可以拎低啦。當時買翻嚟50幾萬㗎，好誇張嚇。嗱，咁我哋就一於上去睇下呢套一房一廳究竟有咩亮點俾到大家。陣間見。嗱，上到咗上邊嚟啦，俾大家睇一睇出邊嘅景先。嗱，呢邊咧係有山嘅，咁我哋嘅正前方咧，即係屋苑嘅正前方係面向海嘅。咁睇風水學嚟講咧，係有山有水嚇，我識少少啫，唔會識好多。咁嗱，咁佢而且你入翻嚟之後咧，我見到係好開揚啦，即係唔會話好即係似萬科二期嗰種圍合式嗰種，比較暗啲。但係呢度咧係好光猛啊，有太陽射過嚟嘅。嗱，咁就係個邊位嚟嘅，唔係獨門獨火，隔離呢度仲有火嘅。咁我哋呢個咧係65個即一房一廳嘅，歡迎跟住我鏡頭一齊過嚟嚇。嗱，咁首先入嚟嘅呢一邊咧，就係個動靜分區嘅呢個乾濕分離嘅呢個洗手池同埋呢個廁所位置啦，好大嘅一個鏡。其實呢個鏡都唔係好大，如果係大咧就更加大啲。但係呢個操作空間係好大嚇。嗱，咁呢一邊咧私隱性要夠強喎，因為佢呢邊嘅景色咧，同啱啱我哋入嚟睇嘅嗰個山景咧係一模一樣嘅。最重要咧就係呢個位置啦。嗱，做好咗乾濕分區俾我哋，咁就高矮肥瘦基本上都可以冇問題嘅。咁然之後過嚟呢度嘅吉位亦都係好多。呢個玻璃咧就爆咗，後期咧就要嗰個物業管理處嗰度過嚟執佢。然之後呢度咧就係佢本身咧係擺個鏡嘅，即係嗰個鏡啊，嗰個鏡仲未到貨，所以佢變成係依家咁嘅樣。到時候咧嗰個鏡翻嚟咧，佢係黐上去啦嚇。咁就再過嚟咧就呢個廳嘅位置啦。咁佢係擺咗，因為佢依家係做緊呢個民宿嘅，所以佢就擺咗2張床。咁原本呢個位置咧係個廳嚟嘅。咁我哋後期如果自己攞翻嚟㗎，自己住嘅情況咧，呢度就可以變成一個獨立嘅廳啦。嗱，呢個投影儀咧都幫大家配好晒啦。就係假設帶個女朋友啊，或者同太太一齊過嚟啊，睇住個電影，哇幾爽嗰種感覺嚇！嗱，咁呢度咧就係個 L 路型嘅呢個 open kitchen 嘅位置啦。咁當然啦，都係唔通天然氣嚇，只能係用翻呢個電磁爐煮食嘅。咁但係咧佢房產證咧都係70年產權嘅，呢個大家可以放心。嗱，咁你邊煮餸邊炒餸咧，就望到呢個山景，其實真係好享受。你望厭咗山景，你望海景；望厭咗海景，你望山景。呢套房咧元素咧係非常之多。嗱，呢個開間咧就好大啊，6米嘅開間，超級大嘅開間啊！嗱，呢度咧仲有隱藏一個嘢，跟住我鏡頭嚟。你有冇見過一房一廳有2個露台啊？嗱，過嚟跟住呢邊，噔噔雙露台設計。嗱，呢度咧就真係可以俾我哋晾衫，或者係做翻啲放翻啲洗衣機啊咁嘅位置，咁就可以即係唔放喺我哋嘅主露台，影響嗰個景觀咯。嗱，呢邊咧同樣望翻出去咧都係好開揚嘅嚇，咁就隔離係有等樓噶啦，咁就呢個冇辦法，佢嘅建築上面咧就係咁嘅。好啦，嗱，我哋咁跟住咧就繼續出去，我閂一閂呢個門先嚇。OK 嗱，再過翻嚟咧就係呢個做咗個拱門嘅形狀，咁呢度就係一個房間嚟噶啦。咁因為好多風格咧都唔一樣嘅，咁佢就變成咗依家改善咗呢種風格。咁其實個風格咧都可以自己去設定嘅。咁嗰個業主買翻嚟當時
當時咧就中意呢一種咁嘅風格，所以咧就做咗呢種咁嘅風格啦。因為依家係託管俾酒店嘅嚇，嗱米八嘅大床，呢間房嘅空間咧都好大嘅，衣櫃啊、床頭櫃啊都可以。咁佢最有意思咧就係喺度做咁嘅吊椅喺呢個位置，試下先，幫你哋試下，哇，正啊 ，OK 啊！喺度坐住呢個搖籃咧，望住個大海，真係人生一大享受嗱。咁再出翻嚟，咁呢個咧就係我哋嘅主露台啦。嗱，主露台咧唔會話好大，但係咧你擺張茶台喺度飲下茶或者嘆下咖啡啊，都冇問題嘅。嗱，又演示下俾大家睇啦，呢種感覺就唔知，哇！呢張搖椅好舒服啊，我想瞓喺度，就係咁嘅感覺噶啦。坐喺呢度咧，望住個大海咧，非常之享受。而且呢個樓層咧，佢唔會話好高，大概咧就係10樓左右嘅嚇。咁佢可以望到呢個園林嘅同時咧，又可以望到呢個大海喎。而且呢邊係東向嚟嘅嗱，如果你夠早起身咧，一定可以見到日出嘅嚇，就唔係嗰個夕陽，就係日出嘅呢個。嗱，咁下邊咧就可以見到呢個係園林景啦，一個好大嘅泳池係連通嘅。咁你游咗呢個淡水之後咧，想去游鹹水咧就出大海；游完大海之後咧，想游翻啲淡水咧就翻嚟呢個屋苑呢度。咁因為呢啲泳池咧係呢個夏季嗰下咧先會開放嘅。咁到依家係冬季啦，咁所以就唔開放。咁到咗夏季之後咧，咁佢呢度咧係全面開放。咁大家咧到時候就真係可以過嚟度假或者係過嚟呢度睇樓啊，亦都係冇問題嘅嚇。嗱，咁講咗咁多，呢套房究竟賣幾多錢咧？咁就非常之想價格，35萬咧就可以拎低佢啦。我坐住呢度嚟同大家慢慢傾下。嗱，講真，呢套房咧當時原購價50幾，差唔多係接近60萬嘅呢個價錢。咁依家都係差唔多冇咗一半噶啦。咁當時呢啲一房一唔係一房一廳，係即係嗰啲單間咧，我記得最平都要賣到35萬，咁相當於係依家攞個買單間嘅錢就攞低咗呢個一房一廳。因為我之前都有唔少嘅客咧，佢係睇到好中意呢一個一房一廳嘅，但係咧係因為佢三期嗰度，即係依家係三期，睇隔離嗰兩棟樓咧係即係有啲問題，所以咧就一直都我勸住佢哋唔好買。但係咧呢套房放心，紅本在手，冇任何欠款，當時全款買翻嚟嘅，咁所以大家咧就可以放心去入手嚇。咁除咗呢個房價之外咧，仲有1% 嘅契稅，同埋我哋少少嘅佣金，就可以拎低呢度前有海後有山嘅呢套一房一廳嘅單位啦嚇。咁如果大家想揾翻啲新淨少少嘅，咁呢度咧就一定係冇錯嘅。咁如果大家話想揾翻啲更加高級嘅小區啊，咁亦都係有嘅。譬如話響海啊、壇悅啊嗰啲，我手上亦都有非常之多優質嘅資源俾到大家。嗱，咁今期咧就分享呢度。如果大家有興趣嘅情況咧，視頻上方有2個二維碼，一個係 WeChat，一個 WhatsApp，都係聯繫到勁仔嘅。咁到時候咧就歡迎大家過嚟睇樓啊，專程過嚟接大家。咁今期咧就到呢度，下期再見，拜拜。